言之咧，汕頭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好有發展，同埋仲有一件事情，佢哋係好重視教育嘅。其實正宗應該係薯粉，但係我哋唔係好中意。佢好似一劈糊咁樣嗰個咧，係應該係嗰種正宗汕頭腸粉。咁啊呢一個咧就係豬肉加海鮮9蚊，最細份嘅我哋要非常之薄嘅腸粉皮。佢係全日茶市咯，我相信係唔會有4.8折嘅。蠔蛋啊，就擺少少嘅，所以就早知嚟呢度食好過啦。等緊車，打車去小公園。小公園，哇！呢幾繁忙，所以咧開電雞佢有多人啊，好遠㗎，你開唔到嘅，唔好諗啦。哇！你啊喺度等住咁樣，而家幾點鐘啊？而家5點幾嘅，而家咧喺度。好靚啊！呢個日落啊，我呢個吉之酒店。我哋而家咧就打緊車去小公園睇下，咁啊，小公園係咪即係唔係公園嚟嘅，即係舊城區嘅西關啊，你當係。咁咧，即係我係嚟過汕頭呢一小段時間咧，真係好大城市，即係越啲即係越啲冇得講，唔係嗰啲自媒體點樣抹黑㗎，如何。就係呢個位置啊！據說呢個位置係可以睇到海上日落，即係只不過我哋呢啲咧就共有詩情畫意同西人唔啱嘅，梗係食嘅啫。同埋仲有右邊就係汕頭其中一帶好有紀念嘅劃時代性嘅一個地方啊！咁啊至於係咩咧，我就不便多講啦。其實就係前少少嘅嘢。終於嚟到呢度，又係一個當地人唔會嚟嘅地方啊！不過我哋係遊客嚟係好正常嘅啫。呢度咧就叫小公園。再次科普一下小公園係咩咧？大概你當係上下九步行街啦嚇。其實唔係一個公園，佢公園係有公園，但係就唔係話淨係睇個公園嘅。差唔多夠6點啊，可能因為咧汕頭呢個城市啊近海啊，所以咧感覺上唔係話好熱到唞唔到氣嗰種嘅。好多呢啲水果汁店喎，我應該會再買一杯嘅。然之後嚟到呢一度咧，就係應該係可以稱之為步行街㗎啦，車入唔到。我最中意呢種個鐵馬擺住喺度，咁你有個保安哥哥望住，如果係急事嘅咩消防車啊，咁梗係可以入啦。其他咩電動自行車一切免問，呢一點抵讚。哇！開始見到有啲嘢食啦，生腌唔啱啊！我諗我今晚應該會食到一份蠔烙。嗱，呢度又係生腌唔好啦，唔好睇。睇完係想食㗎啦，度應該係要打卡一張相，汕頭2個字嘅。嗱咁啊，話說咧，汕頭啊，其實係好多華僑嘅。你講到話台山多華僑，咁其實咧，我哋可以理解為台山梗係多華僑啊嚇，唔使問嘅。主要喺美國，主要係一個就係舊金山啦，一個就係去到唐人街，即係紐約都係會有嘅，但係其他地方咧相對會少啲，即係台山嘅華僑係比較集中，但係咧潮汕地區，尤其係汕頭呢度華僑咧，其實係喺呢個世界上好多地方都有，佢哋會比較分散。譬如話東南亞，我哋會見得到啦，香港唔使講啊，李超人係嘛？又或者去到其實美加都係會見得到嘅。點解會咁講咧？我四姑姐走咗啦嚇，佢先生就係汕頭人嚟㗎啦。咁佢係喺滿地可住嘅，咁你可以想象得到，其實汕頭華僑咧就係全世界各地都有，就真係全世界各地都有。東南亞歐洲少啲咯，應該就係。可能我哋嚟得比較早咧，仲係天氣遊客少啲，咁其實係想咁嘅。一來我哋又唔係太熱，二來又唔會好多人。而家呢個鐘數係而家好啊，我覺得嚇。因為呢一個
哇！嗱呢個咧就係喺各大社交平台啊，甚至嗰啲旅遊書籍上邊啊，講到汕頭嘅地標就係呢個啦。呢個咧就係小公園，哇！啱啱呢個角度係日落好靚喎，影得佢。後咧我哋喺打車過嚟嘅時候咧，同的士哥哥傾咗好耐，佢都講到佢都好，佢佢係用一個當地人嘅角度去感嘆可惜，因為我哋嚟到坐高鐵嚟咧，見到係一片平原，大多數咧能夠經濟發展得好好嘅地方咧，都係平原夠多，而且佢呢度仲有港口，沿海。咁去到80年代啊、70年代尾、80年代初嘅時候咧。外華僑係啦，汕頭呢度咧發展比深圳仲要好嘅，咁啊廣州比唔上，好正常啦嚇，省會。深圳都唔知係咩小漁村嚟嘅。事實上係因為我83、84年去過深圳，我好細個時候係真係好小漁村嚟嘅。經濟特區汕頭、係啊，珠海、廈汕頭、珠海廣東省唔好講廈門嗰啲嚇，就係咁啦。咪因為一啲原因啦，我唔方便喺度講啊，我梗係知咩原因嘅，你自己上網查啦。咪啱先經過見到嘅一啲咁嘅原因，咁啊所以就發展停滯。早10幾年之前咧係唔同㗎啦，感覺上我應該係第3次嚟，如果我冇記錯，第一次起碼比珠海好啦。係啊，珠海因為太細啦，你冇辦法㗎，係咪？作為沿海嘅城市喺裏邊咧，你嗱廣州唔可以講省會，冇辦法㗎嚇，省會。深圳特區全中國嘅深圳啊，第二個，第三，我認為汕頭應該係可以發展得好好嘅。件事情咧就係嗱，我講下我身邊啊嚇，廣州嘅經濟發展咧，其實有樣唔係幾好嘅地方咧，佢會吸晒周邊嗰啲人才去嗰度嘅。咁咧會令到佢嗰啲當地好空洞化，譬如話粵西啊嗰啲咧，佢有就做得工，佢梗係去廣州啊嘛，有勞動力。咁但係汕頭呢度咧，相對會好啲咧，就係話佢唔會話我要去廣州做工。事實上喺我身邊咧，汕頭本地人我認識喺廣州做工不多，而且咧即使有，都係相對比較高端嘅，就唔係嗰啲靠賣勞動力啊、低端勞動力就唔係嘅。相反啊。實事求是啊！我講真嘅，揭陽啊，我識好多揭陽人嘅，就相對我認識嘅喺身邊咧，稍微低端啲啲咁多嘅。言之咧，汕頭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好有發展，同埋仲有一件事情，佢哋係好重視教育嘅，好重視，甚至乎比廣州更甚㗎。咁咧應該係可以好有發展啊！好期待接落嚟一段時間啦，汕頭可以發展得更好啦！話晒我哋都係廣東人，係唔啱？你講翻正題啊，講翻啲飲食旅遊嘅嚟呢度作為一個遊客，呢個叫小公園係必須要嚟嘅。你可能會話，好遊客 feel，我係遊客，我唔嚟呢度，我去邊度咧？係咪？同埋好涼爽啊！我感覺到我好怕熱，可能因為近海啊，呢度影下一啲舊嘅騎樓，即使係重新翻新過都好。點解想打個卡，何樂而不為咧？幾有特色。個小公園係可以上去嘅喎，呢叫中山紀念亭係嘛？有國民政府為咗紀念孫中山先生修建嘅南生百貨和巨盛電器廠。嗱，你睇下33年咧嘅時候啊，佢已經有百貨公司啦、電器公司啦，係咪？咁然之後咧，佢仲會有花崗岩啦、佛山石灣綠瓦啦嚟做呢個建築材料嘅。就係呢個啦。我哋上去坐下啦，既然都嚟到啦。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啲小食㗎啦，烤肉堡佢又唔係話嗰種做到好參差不齊啊，為咗開就搞到烏煙瘴氣嗰種嘅喎。係啊，呢個係大牌子嚟㗎，呢個咪就金店咯，呢個係大牌子嚟㗎，呢個好似就係周大福旗下㗎，我唔記得係咪周大福啊嚇。
又有免稅店，係啊，話晒呢度都係特區，係咪？呢個特區嚟㗎，呢度唔係呢度同深圳嘅一樣，都係特區嚟㗎。佢嗰啲稅務啊、繳交啊，唔同廣州㗎。廣州有一分錢都交晒上去啊！啱先人哋當地人講鄧自己唔係啊，鄧自己唔抵。呢啲弄權係啊，我都覺得幾惋惜，因為我之前有老闆都嚟呢度做過生意，都係做嘅話，幾麻煩啦。不過我相信慢慢係會變好。係咯。因為人係會更新換代，當老嗰批啲思想比較固化嘅，佢經歷過嗰一段，所以先至會有咁嘅固化嘅思想噶嘛。新一代開始接手啦，咁思想冇咁固化喎，咁有啲新嘅思維，應該係會變好嘅。啲檸檬茶呢個幾得意啲公仔，仲係喜洋洋添。船喺度啊！係啊，港口嚟啊嘛，海邊嚟噶嘛。汕頭啊，真係有啲好似呢個位置。同埋咧，汕頭有一樣嘢一定要試下，就係飲鐵觀音同埋功夫茶啊！唔係山區，唔係山卡拉咁啊！係啊，人哋嗰時依度設得特區，肯定睇過噶嘛。係啊，領導實係你又對領導傻嘅咩？係咪先？係咯。有啲嘢真係要助力一下先。手捶牛肉丸點助力咧？就係起碼嚟飲食行啊！佢呢啲好細，係啊，即係各種工業啊嗰啲。汕頭賣雪糕，嗰牛肉丸好食，今日中午。係啊。雲林展館，雲林應該係。咁大啊呢邊？呢個唔知係咩嚟嘅。老菜鋪，香港四洲食飯係啊，四洲好似個老闆又係汕頭人士嚟嘅。如果我冇記錯，所以咧呢度係會有四洲嘅，係咪？你唔會見肇慶有四洲噶嘛？係啊，呢個仲有係榨水果汁啊！而家廣州以前都有嘅，後尾冇咗啦。可能時間原因啊嚇，唔係好熱啫喎，又會呢度仲有咩？鄭正秋、蔡楚生電影博物館嗱，有件事情係咁嘅，我哋唔中意行博物館，所以其實冇乜所謂啦。所有博物館星期一都係閉館嘅，大家要記住。如果你哋係好中意睇博物館嘅，就翻時間，星期一唔好嚟。我哋唔中意睇博物館啊，所以冇所謂嘅。係幾好行嘅，係啲鋪頭唔多。你唔係話真係差啲啊！其實我哋咧聽日都諗住去廈門嘅，因為廈嗰啲高鐵，你居然冇高鐵去廈門。係啊，大佬要翻去潮汕嗰度啦。佢應該係咁嘅，呢個小公園咧，佢係整一個區域舊城區改造過。咁原先嗰啲屋咧係啦，修舊如舊，佢係翻新過嘅。上邊嗰屋，佢原先咧大體上嘅結構都係咁噶啦，就唔會話後尾起唔翻嘅。就好似上下九。係啦，差唔多就係咁上下感覺。呢一個區域咧，全部汽車、電動自行車係入唔得到嘅，全部都係騎樓，係咪？係啊。不過你諗下，有得騎樓嘅以前都唔會差得點樣。我覺得就如果佢可以再放開啲嗰啲餐廳啊，佢好似啲小食啊咁，喺度喺門口叫賣下咁啊，可能未夠鐘開始叫賣啫嚇，可能會叫賣嘅，會更刺激啦。呢啲啊舊係啊，佢原先咪咁咯啊。江門嗰啲原汁原味。江門嗰啲係完全唔整噶嘛，唔理噶嘛，拍得電影噶嘛。呢啲咧就拍得電影嘅咋。原先係蔬菜商店。我呢度唔係市場，佢走出嚟。就好似市場咁啊，賣嗰啲橄欖汁好多嘅。各位觀眾翻到嚟真係可以一試呢個橄欖汁。佢飲完之後咧，一開頭咧好澀嘅，後尾又回甘，幾好嘅。15蚊一斤，好啊好啊。我老婆中意食。老闆請我哋飲黃皮油甘。消食開胃。好，多謝。有陣黃皮味。黃皮味，好濃。香啊！係。消食開胃。係啊。買支飲下嘅。凍啊，好飲啲。你想飲啊？想飲啊，想飲啊。飲買一支啊嘛。係買一支。攞啲凍啲。好啊好啊。係真係好飲啊！真好飲啊！上次我喺深圳已經飲過，嗰個仲貴過坐車去深圳。我哋嗰次咧，又係汕尾啊，好多呢啲啊。係啊。好鬼好飲嘅。但係汕尾咧就淨係得一種味。汕尾就淨係得。係啊，呢度就配搭多啲。哇，凍冰冰，正。
飲完又可以繼續食啊！咁啱經過呢度市場唔入去啊，入都冇用啊，買咗都你拎埋去咩係嘛？拎埋去廈門咩？拎餐懵嘅，就算唔去廈門都拎唔掂啦，不必了。開始揾嘢食咯喎！呢個係咩反沙芋頭啊？沙現炒現吃的哦，可以拼蠔烙啫。有沒有？現吃的有，可以拼盤。哦10蚊4個。哦，10蚊4個飲揀。任揀㗎？哦，咁啊好啊！係啦，樣樣試下啊嘛。裡面有空調。好啊！佢揀我俾咗錢先。咁啊要一個蘿裡面有菜蔔單。蘿蔔餅。芋頭烙喎，佢係。係啊，樣樣要過啦。豬腳圈係。裡面是芋頭，還有黃金豆。哦，即係唔係有豬腳嘅？我們不懂啊。經典的小吃。好啊。咁要唔要啊？要。要4個再加一份蠔烙啦。係蠔烙。拿不同的。普寧豆乾都要。有。係都要。現炸的。唔係你4個呢個算啦。哦，4個呢個，4個呢個。哦，咁我唔要豆乾咯。就咱們是10塊錢4個，給你拼一份，然後就是一份蠔烙。對，然後還有一份普寧豆乾，對嗎？不要普寧豆乾啦。豆乾不要啦。我哋嘅炸嘅小食10蚊呢度有啲咩？其實我都唔記得啲名㗎啦。我喺呢種藤椅上邊食嘅，非常有風味。啱炸起。係，試下蝦餅，係放一放先。蝦餅呢個應該係叫做。唔係芋絲餅，呢個係芋絲。哦，芋絲餅呢個係，唔係蝦餅，蝦餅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原先就已經炸好嘅，咁啊翻炸嘅，都好有當地特色。但係應該係年輕人會更喜歡食。10蚊咁大兜又唔貴。呢個應該係番薯啊。食完已經飽啦，點辦？醬牛肉火鍋添。我哋喺度行睇下，後面街有一間我喺推薦過都唔錯嘅，咁啊到時再算啦。然之後行完咧，我哋翻去酒店附近嗰個商場行下都幾熱鬧，嗰度就係應該係整個汕頭最熱鬧嘅地方，即係大商場。啊，有啦，謝謝。阿姨好熱情嘅，俾支辣椒醬我哋唔需要辣椒醬，我哋都係廣東人。我哋唔使辣椒醬嘅。呢個我中意炸番薯。唔係番薯粉嗰隻。呢個咩啊？蠔烙。係咩粉啊？麵粉。麵粉。其實正宗應該係薯粉，但係我哋唔係好中意。好似一劈糊咁樣嗰個咧，係應該係嗰種正宗嘅。即係要食咧邊開始食起，都易嘅喎。邊係最好食嘅，我同你講咧。蠔烙咧食過2次最好，第一次咧就係而家已經冇做嘅，就係喺廣州東山口嗰個潮蠔係啦。咁啊因為疫情咧就已經冇咗啦，好食。第二次咧就係喺潮州食嗰個。叫咩名梗係唔記得啦嚇，街邊小食嚟嘅，睇呢個可唔可以二知不敵。不過嗰兩種咧都係我之前我啱所講咧話我唔係好中意佢係薯粉嗰種嘅，好夠大粒。係啊，比我哋之前喺嗰啲，因為我中意呢隻係麵粉整。中間咧就軟嘅。我最怕嗰隻咧，嗰啲叫蚵仔煎啊。邊呢啲咧就脆嘅。唔係啊，有一隻叫蚵仔。係啊，我其實唔係好中意。海灣嗰啲啊。我哋翻去都試過有隻，哇一劈嗰啲薯粉嗰隻。一劈糊咁嗰啲我唔中意。係嗰一劈糊咁樣。即係佢食唔到型啊！至於你話有冇食過好嘅，咁應該都我食過嗰2次都算比較好嘅。我都飽㗎。食完都飽嘅。幾大隻蠔？仲諗住又去食牛肉火鍋，我睇點食。但係唔食牛火鍋好似好浪費。唔係，可唔可以要一碗嘅牛丸粉？係，或者如果食唔到咧，我哋叫一碗牛丸好似中午咁樣就唔要粉，淨牛丸。啲蠔都好新鮮，有少少爆汁嘅感覺。係一個阿姨煮出嚟嘅，唔係門口嗰2個靚女煮。阿姨手勢靚啲。阿姨手勢好啲，真嘅。肯定啊。
係啊，瓷器啊嘛，嗰啲瓷器沙煲罌罉好出名啊嘛。同埋咧呢度見到呢個，哇！真係嘻嘻幾好笑，嘻大家應該睇到啦。三姊妹腸粉係啊，食得到咁多啊？食一份啦，食一份啦。我食到嘅都仲食埋呢個好啦。翻到去再算嚇。腸粉，汕頭食腸粉，咁咧老婆話食牛肉腸粉，梗係唔係咁啦。睇先，有海鮮腸粉嘅，豬肉蛋加海鮮，一定係有海鮮。啊，要個細嘅9蚊，豬肉蛋加海鮮，得唔得啊？啊，就咁定啦。作為咧汕頭腸粉，咁啊呢一個咧就係豬肉加海鮮9蚊，最細份嘅，我哋要非常之薄嘅腸粉皮。佢係成個腸粉係包晒所有餡咁樣。其實根本就唔係腸粉，係腸粉包住啲嘢嘅啫。係啊，腸粉包海鮮。裏邊餡啊多過腸粉嘅。有幾大隻蠔啦，嗰啲菜脯啦。菜脯。係，劃開佢啦。哇，夠豐富。裏邊係全部都係餡料。哇！如果講豐富啊，真係潮州腸粉。有雞蛋咁樣嚟整熟嗰個瘦肉。沒加過。哇！咁嘅海鮮。真係尋寶咁啊！芽菜。呢度食好啊！呢度咧當地人食嘅。喺我身後邊咧，小學生今日第一日翻學，放學咧，阿媽帶佢嚟食腸粉，即係講明咧呢個腸粉店咧好有儀式感。第一日翻學喎，放學就嚟食腸粉，係嘛？好薄啊！我保證食埋呢碟粉，我肯定飽㗎啦。料咁多佢料多過粉啊嘛，試下。佢個油咧係有炸蒜嘅，就係最唔同呢一樣嘅。芽菜又脆卜卜係嘛？睇嚟我上次喺汕頭唔係汕頭喺深圳食到嗰個都唔算好正宗，呢個應該正宗。點解正宗啊，大佬？呢度汕頭嚟嘅。又食完一餐已經飽咗啦，嗰啲做功課啊，想去邊度食嗰啲全部唔記得晒啦嚇。我哋今次冇做功課。係啊，冇做功課，輕輕做咗下。嗱，對面又有乾麵啦、生醃啦、蠔烙啦，邊鬼度食得到咁多啊？唉，呢度又想食，其實我想食炸豆腐嘅，之後個老婆叫住我唔好，佢係啱嘅。呢個我都想食㗎。如果我哋今次係揸車嚟咧，我就要去食正宗龍江豬腳飯㗎啦，就喺呢度啦。冇辦法食唔到。呢個係賣餅嘅。哦，嗱，你有揸車嚟咪得咯，買翻啲潮州汕頭月餅翻去，好正宗。自己烤的，里面現做的。哇，現做。這個是製的，不能包裝，只能現包裝。要等它冷了才包裝。對，不然就沒辦法存得1個月。綠豆沙、烏豆沙，仲係熱嘅感覺到啊！因為差唔多到中秋節，可惜冇揸車，下次記住。工場就喺後邊咧。係啊，同埋唔貴咯。唔貴。製作中啊！哇，幾靚，啱啱烤好喎。呢啲好食啊！邊度食得到咁多嘢？汕頭嘅咧咁啊，你又開始物質豐富啦嚇，咁阿叔做貿易嘅，一德路開檔嘅，咁佢都攞過啲潮汕月餅翻嚟啊，坑死狗咁樣唔好食。其實唔係，係要啱啱焗完好食。肯定你睇見你都知好食啊，冇辦法食唔到，太爆啦。呢個又好啦，觀塘牛雜果條。咪想食呢啲啦，哎呀！你叫乜嘢？沙參肉粥啦。沙參。係咩？冰的還是要冰的？哦，冰的，有沒有冰的？
老板，这个老乡那个字我不会读，怎么读呢？不苦的，酸甜。是有什么好了？吃的太飽了。哎，这樣。哦，消食。要嘅。哦，我要這個。我要就是哦就係呢個啦，當地涼茶。啊，老闆話係燒製嘅。啊，幾好喎，又唔會哇，咁樣嘅喎。啱啊。好似甜度好啱。好似飲緊咳藥水咁啊？點解會？俾我試下你嗰個。嗯，嗱，你飲多啖先。好有趣嘅味道。呢個樣好笑。好有趣嘅味道。你俾佢飲到佢。嗱，我信啊老細嘅，佢話燒食好。呢杯就普通啦。正常應該係咁嘅，唔係你飲咗可樂味咩？我俾我試下呢個，呢個冇乜特別嘅啫。係咯，對面有涼茶鋪喎。哇！呢杯又係苦，係嗰啲叫咩啊？係熱噶嘛，佢唔係中藥，但係咧飲起身又好似中藥，同埋好濃嘅山楂榨汁咁上下感覺啦。佢係酸甜鹹苦，係有少少鹹唔苦，冇乜點苦，少少係嘛？哇！呢隻好得意嘅。馬上醒神。哇！第一次飲，嗰個字都未識讀啊！嗰個字都未識讀，圓咧應該係讀吧嚇。嗱咁基本上咧，我哋已經遠離咗小公園嘅核心區域嗰度簡單行一行，因為我哋係想揾嘢食。咁嗰度咧點解我哋唔再行多啲？其實咧大多數都差唔多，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咧，我哋係想揾翻啲當地人嘅感覺，即係譬如好似呢啲茶咁啦。雖然佢係遊客區域周邊，但係咧都有當地嘅感覺，又或者先頭嗰個腸粉咁，要慢慢行慢慢睇咧。我諗都要一日㗎，尤其如果到夏天嘅時候，到傍晚可能會好啲咯。呢個我飲埋佢。啲牆啊，同埋見到隻貓，呢隻貓喵，哇！好可愛，四蹄搭雪。係咯，捉老鼠嘅呢隻。呢隻肯定得啦，肯定捉老鼠。呢度仲有一個又係叫美食街喎，唔好去啦，不如你睇下行下就得。點食嘅？呢個叫做鄰邦啊，好似係叫做鎮邦，係鎮邦美食街，鄉鎮個鎮，聯邦個邦呢度行下啦嚇，但係好似唔算太多人咯，可能因為今日星期，同埋仲有一個原因咧，就係啲大學生翻學啦，已經應該咧等啲大學生咧而家軍訓緊，咁所以咧就冇乜客人啦。如果早個星期嚟，可能呢度都幾火爆。你話週末可能會再多啲。但係我哋咁鬼得閒。係，呢度發現超靚，佢唔係淨係擺個樣嗰啲咁嘅喎。人少原因可能真係翻晒學嘅啲學生。呢個叫藏紅薄殼煙，即係食薄殼㗎啦。啊，早咗急咗。大家如果嚟到汕頭，真係唔好咁急住食啦。係咪啊？嘿，浪費咗幾多啊！好彩冇叫啫。嗰啲我哋啱先食。係啊，南海冰室個蠔烙已經飽咗啦，有老鵝，好好食嘅，點埋嗰啲醋，食唔到走。你睇，哎呀，澄海啊，嗰老鵝最好食嘅啦。隔離呢個清灼。即係嗱，咪嗰條湯咯，25蚊。先頭我哋就想食呢個啊，而家食唔到啦，冇啦。餃子湯15蚊。老婆講喺呢度行緊都幾舒服，唔會話有嗰種好似早幾日去到柳州嗰種感覺，逼爆遊客。不過可能因為放假都係，同埋呢度夠大，好大，又有當地人居住。又有遊客，又可以飲下咖啡。食牛肉火鍋咧就呢間啦，呢一間。就連鎖式嘅嗰啲但係呢個唔知點解咁細間咯，就係呢一個好出名嘅有，不過食唔落㗎啦嚇，已經係食唔落啦，全部都係咁樣整晒啲燈，都幾好睇嘅。
咁啊行得七七八八咧，我哋而家翻去酒店對面嗰個商場行下，又帶大家睇下更為現代化嘅汕頭。咁雖然都係走馬觀花，但係都要觀多啲花㗎。咁而且嗰度酒店對面都唔觀多啲花。係啊，即係我哋唔使深入去睇佢3000幾年影響咗到2800幾年嗰段時間，影響咗幾多？我哋人唔係搞呢啲嘅，我哋走馬觀花嘅啫，望一望睇一睇，哦嗱，原來係咁嘅，原來唔係我哋印象中咁嘅，個目的就係咁咯。整得幾靚，可能我哋真係嚟得時間唔夠。正所謂一試淡三虛，真係啱啱放完假，可能應該會放假，你翻學啊，大佬個個都翻晒學，大學、中學、小學個個都翻晒學啦。咁你冇辦法啦，係嘛？但係如果你國慶嗰啲嚟，你就大鑊啦。係啊，國慶嚟就要安排好啲時間。不過唔怕呢度夠大嘅，真係。我都以為嚟到呢度好冷清啊，但係都有幾間實揾到嘢食嘅。唔係實揾到嘢食，係食之前要因住唔好咁心急揀。你唔好食炸豆腐啊！咁企多人嘅，喺呢個站咪係汕頭2個字咯。直達南澳，哎呀，好易喎，其實。舊城區咧，我哋15分鐘都唔需要打車就可以翻返嚟新城區。哇！呢度夠晒熱鬧啊！車方便係嘛？嗱，又方便，啲司機好人啊！講起啲司機真係真係唔錯，好有服務意識。同以前我講嗰啲固化嘅思想完全改變晒。一聽我哋口音廣州，主動同我哋講粵語，即使唔係好清晰都好，對於邊個景點唔識，大概話俾你聽又得，真係唔係以前嗰種感覺，完全唔同，好強啊！好強服務意識，係遊客生意。做旅遊業好嘛，梗係睇位置咧，對面咪就係我哋住嗰個酒店咯。跟住咁樣一路過嚟就得啦。呢個酒店咧，地理位置係極佳嘅啦。咁啊有2個地方選擇過咧，我都諗過，究竟係住小公園附近啦，抑或係住呢度？綜合考慮過住呢度，呢個選擇應該係正確嘅。因為小公園嗰度咧就居民當地人嘅地方多啲，就冇咁便捷啦。呢度就你睇。哇！2大靚仔喺度賣廣告啊！天氣熱就晚上出動，行下夜市，行下商場，跟住先能晏晝幾好瞓啊！萬象城，咁啊深圳都有㗎啦，亦都係啲大商場。日本牌子賣衫㗎啦，睇下商場人多唔多，人流量大唔大啦。咁佢哋呢度因為今日係星期1嚟嘅。應該就人流量不算太大嘅，起碼都有咁多牌子嚟啊！無印良品又有，裏邊係 Dior，跟住全部都大牌子啊 ，Chanel，個個滿載而歸咁嘅喎。上邊應該仲有餐廳，我見到海底撈咯。應該算當地最大啦。應該係我哋直擊。哇！幾多牌子，又去過舊嘅地方，又嚟過大商場，度去下，真人流量大喎，幾勁！嗱，近期大家去過不少商場啦，由廣西到肇慶，再翻過嚟廣州就少啲，廣州係西城都會啦。係啊。呢度人流量唔差，而且感覺上大過西城都會。牌子又夠大，唔係嗰啲3個字母砌埋唔聽，亦都聽唔明嗰啲山寨貨咧，冇啊，全部都係歐美牌子嚟嘅。有賣車嘅奶茶鋪，又有 Manner， 廣州都唔係咁易揾到嘅。我哋講啊，我覺得佢近呢幾年咧，疫情之後咧，揀呢條路啱，好多城市咧都係做旅遊業主攻，汕頭亦都不遑多讓，即係喺啲社交媒體上邊啊。做啲地標嘅東西出嚟啊，等啲妹妹喺度影下相啊，咁啲遊客就自然嚟嘅啦嘛。旅遊業又好賺錢嘅，我同你講啊，即係帶嚟好多消費，而且可以就帶起好多，譬如話嗰啲餐廳，好似我哋今次咁嚟到呢度住個酒店，又話300蚊啊，去食小食，去影張相咁啊，感受下當地氣氛。其實咧〜旅遊業咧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有平嘅食物嘅啫，
而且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唔使錢嘅先至係最貴，呢個就係精髓。係啊， City Walk 係啊，就係 City Walk。喺條街度行下，睇下啲阿姨喺度同人傾偈啊，咁啊，你肚餓咪想食咯。慢慢就有人發掘啦。你要住酒店噶嘛，酒店有平都有貴。我哋嗰啲中低端啦嚇，唔算最低端嘅都3嚿水。前邊又有賣錶嘅，勁喎呢個商場。就算翻到廣州，我諗都係要，唔係啊，應該係講係同級別嘅冇咁大人流量。啊，同級別係咩咧？珠江新城啊、石排橋嗰幾間咧，咩萬寧匯啊，好似係叫嗰幾間咯，全部都係呢啲牌子嚟嘅嗰啲咧。大人流量。西城都會都冇呢啲牌子啊，卡地亞西城都會冇咯，係咪？佢有乜人流量可以啊？此生必價318。果然不錯，真係大改觀啊！同我固化印象裏邊嘅汕頭，其實我上一次嚟都係3、4年之前，我當時都係好走馬觀花，同埋嗰陣咧，因為啱疫情最緊要過咗一陣嘅時候，當時係真係快脆脆嚟行完啦走啦嗰種嘅，係有賣名錶㗎啦，上多層睇下不如。係有大疆啦，我嘅親密合作伙伴啦。係我合作嘅，唔係人哋同我合作。邊仲有滑冰場啊，去睇下啦，餐飲係啦，榴蓮披薩好食啊呢個，佢食過，因為定製西服嘅，哇好優雅，反而你感覺上好似餐廳少啲，都係可能繼續上樓上先至有。都係賣衫，不如上咗層睇下啦。見到啊，呢啲又係真係珠江新城先揾得翻。呢啲係Omakase午市體驗版都要168，學生證啊反而又有88折喎，晚市268。裏邊有幾多人咧？我想知道，食嗰啲好高級嗰啲日式料理咧，哇都有客㗎喎，係咪？呢度咧就終於係餐廳。眾所周知咧，潮州菜咧係唔平㗎。邊度自助餐？但係佢啲出品又好靚。哦，呢個綜合料理自助餐，日式料理嘅自助餐喎，應該係左邊呢度花潮。可惜睇唔到幾錢。通常睇唔到幾錢嗰啲咧，都係好貴。咧就係好多餐廳㗎啦，又有順德菜啊、日式料理啊各種嘅。我同大家睇睇。嗱，譬如話呢個咁啊，韓上嗰個唔知咩字啊嚇，順德菜雞煲翅268，哇！裏邊多唔多人咧？係唔多嘅。不過中午我哋當時有諗過嚟食嘅點心傳說，呢度咧就似乎係價錢平民化少少啦，飲茶嘅，坐到滿嘅，咪一籠一籠全日茶市咯。我相信係唔會有4.8折嘅。後邊呢啲都係一啲連鎖式餐廳嗰啲菜，咩紫蘇炒雞煲啊，各種啲體育用品啊咁啊，呢啲呢層體育用品同埋餐廳都幾間，好難得咧，咁少餐廳都可以咁旺嘅。因為我哋廣州或者廣州附近嗰啲商場咧，你試下冇餐廳啊，萬國廣場都要餐廳。去加啲餐廳落去先至有咁旺，可能上邊咧喺上邊啦，深圳向西村呢個係雞煲，場都係大同小異，都係嗰啲體育用品啊各種㗎，仲有海南椰子雞煲。
龜椰林，間間都有啊嘛。係啊。但係我未見過有一間商場好似冇呢一個打邊爐嘅嗱上邊啊多餐廳韓國菜啊，唔想啦知道大概咁上下就得啦。水泡哦，上邊上兩層啊上邊熱鬧啲，5條人糖水鋪。咁好啦，嗱接落嚟咧就咁樣嘅，我哋已經食得好飽，我哋唔會再食嘢噶啦。先頭咧我坐車嘅時候咧就問過阿司機哥哥，呢一點好緊要啊！我問佢，因為原先我計劃係聽日就去龍眼南路嘅，咁咧去完龍眼南路咧，我哋再決定去汕頭啊定翻廣州啊？唔係汕頭，去廈門定翻廣州？咁但係咧，啱先我哋問嗰個司機哥哥，佢話朝頭早冇咁熱鬧，夜晚熱鬧啲。我打算咁樣，而家就過去龍眼南路嗰度睇下有幾熱鬧。食就應該都食唔到，我而家好飽。咁但係兩邊衡量過，聽日冇人，同埋而家好飽，食唔到。諗諗下，不如而家過去啦嚇，因為而家其實都唔係好晏啦，先至7點半，梗係既然走馬觀花，梗係觀啫嘛，睇完佢，睇咗佢先算嚇，睇咗最面頭嗰啲花先，睇完啦，咁咧聽朝起身再算聽朝嘅事嚇。或者聽朝再去食個牛丸，同埋或者聽日早啲去廈門都得㗎，係咪？我哋決定咗啦。暫時而家嘅定案係聽日我哋會去廈門嘅咁咯。呢場係真熱鬧嘅，真熱鬧嘅嚇，唔係話冷冷清清嗰種都有得咁大。我哋去過南沙嗰啲商場啊，咦人都冇個，仲要今日星期一嚟啊！咁有個原因係可能有冷氣啦嚇。我哋就喺度落翻去電梯下邊，終於咧嚟到。汕頭一個遊客最愛地龍眼路小食街，究竟有係咪真係一樣咁刺激、咁旺人氣咧？唔知，去到睇下知。前面呢度往左轉，一嚟到門口咧已經睇見有個魚生，就係呢度啦。哇！天橋魚生生腌少啲人啊，咁可能佢哋中意坐咗喺戶外食咧。同埋有賣糖水啊，呢個係蛇舌草，即係清熱嗰啲啦。呢度叫金沙中路，哦，就係呢度嘅新疆羊肉串，坐喺路邊咁食嘅。咁睇上去，咦都幾熱鬧，哇！全部坐晒出馬路邊食嘅喎，咁樣嘅喎。旺好多餐廳，但係可能客人未到。哇！你食一條街，可能真係一市淡三墟早幾日好熱鬧，啲人走晒翻學啦，又或者未夠時間啦。面又有砂鍋粥，嚟到潮汕怎能不食砂鍋粥咧？可惜我們已經飽了，應該嚟呢度食。係啊，應該嚟呢度食，食完聽朝早先至去嗰邊。不過就係為咗去廈門咁啊，所以調翻轉嚟玩嘅啫。潮汕。老牌豬肚，又有特色燒烤，呢度啊似正宗啊有遊客啦，係咪？來食哇！呢個係豬雜果條湯，15蚊一隻豬肚擺喺度。嚟得早嘅，如果夜啲嘅話，可能會更為熱鬧，因為坐晒喺條街度食嗰種嘅。砂鍋粥好開心咁喎，砂鍋粥可惜啊，可惜。哇！食隻蝦咁樣剝住。好靚喎，整到好靚，要唔要試下？爆啦，爆！係啊，下次啦，下次啊，好靚，下次可以嚟試下。有氣氛嘅砂鍋粥，廣州咧已經係買少見少，以前啊喺寶業路都好多嘅，對面係裏邊係坐滿人嘅，3、5知己飲杯啤酒，食個粥10蚊可以啊，鵝腸48，係。仲有炸牛丸都有，同埋咧，我係好中意一樣嘢叫魚飯啊！即係喺廣州食唔到好，而且咧仲有貴，相信呢度可以。生腌嘅價格50蚊啦，蟹係生蠔35咯，砂鍋粥、膏蟹海鮮粥280蚊，成條街都係砂鍋粥喎，睇嚟。即係如果中意食砂鍋粥咧，喺呢度應該唔會走火，同埋啦，仲有炒粿條啦、牛肉粿條啦。
往中間行係越熱鬧喎。嚇，呢度好過先頭嗰度喎。行越後悔。係越行越後悔。炸嗰個好流啊！炸嗰個好流，有機會大家翻到嚟咧，除非你好肚餓，咪真係要神點嗰個。我哋唔諗住佢咁大份啊，同埋咁平10蚊應該冇乜嘢到嘅啫，唔係。呢個又好出名嘅，我睇社交媒體講排隊排到好瘋狂㗎。大樹腸粉，哇！可惜先頭已經食咗好多，先頭食嗰個唔差。呢個係呢個全家福啊，20蚊咯。肉蝦蛋腸粉10蚊，差唔多啦，同我哋先頭食嗰度。全部都係食。即係有少少感覺似西華路啊。佢就唯獨個冇有車行咯，係啦，西華路嗰種感覺啦，差唔多啦。個果條，如果先頭冇食到咁飽呢個，我想同坑果條喺深圳有一間，又係門口坐到非常火爆嘅，即係福民村水圍村嗰度啊。我諗喺呢度咧，一路食到天光都得啊！上次去惠州咧，我咪住喺嗰條宵夜街嘅。其實咧，嗰度熱鬧歸熱鬧，但係唔係好長。對比起呢度咧，呢度係長得多嘅。喺戶外咁樣食，同埋可能真係因為近海邊啊，冇嗰種廣州咧悶熱嗰種感覺。熱就係熱㗎啦，但冇嗰種悶熱嘅感覺咯。乜嘢啊？踩呢部電動自行車，好開心咁。呢個係18年老字號陶家功夫老鵝喎，應該好出名喎。上次我喺潮州食過，不過我唔係好中意咧嗰啲寫住央視推薦嗰啲，我唔係好中意。但係睇落去又好似幾好。汕頭甜湯即係潮汕甜湯啊，即係當地嘅糖水啦。有啲綠豆爽五果湯，夜晚嚟行下睇下食下咁好咯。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就我發現咧少食唔多，即係譬如我翻到廣州嗰啲嗰啲叫做咩齋燒鵝啊嗰啲，如果多啲嗰啲咧可能會更好，就會多啲小食咧，就唔會好似我哋先頭咁食咗一餐就飽咗啦。你可以食多幾餐，食多幾種唔同嘅嘢食咁咯。呢度咧應該就係步行街所在地嘅吧，即係呢個龍眼美食街咧都係有步行街，一樣會有個保安叔叔喺嗰度看住。不過咧就電動自行車可以入。終於嚟到小食街啦，咁啊大家就識揀啦，以後係夜晚黑嚟，如果朝頭早一定冇，我保證。唔食你都睇下，朝頭早邊有咁多人啦？潮汕小食好靈炸豆腐，12蚊細份。呢度啊烤緊生蠔，哇！現場火爆，48蚊6隻特大，或者25蚊12隻咧，就正式就係龍眼街啦。夜晚熱鬧好多嗬，市場添我哋可以聽日再嚟行下市場。普寧布仔豆腐我好中意食呢啲普寧豆腐，不過先頭食得太飽。呢個又係下邊嘅潮汕果肉又好食嘅。牛肉丸專營店，喂，聽日我哋上高鐵之前係咪可以嚟買啲牛肉丸帶走上車食咧？38年金牌牛肉丸喎，86年開業至今。聽日先，而家唔好住，而家食唔落嘅。應該有得煮啊，有凳啊嘛。板牛扒都有19蚊9一份，後邊就係市場嚟嘅啦。但係有件事情咧就係咁嘅，佢呢度咧可能係比汕尾嗰度啊太大，汕尾嗰度好細嘅，咁咧感覺上咧呢度咧就冇汕尾嗰度咁火爆，地方太大啦。擺飯嘅係紅蛋燒，
啲規範咧就冇咗嗰種亂糟糟嗰種感覺咯。有時喺夜市咧有嗰種感覺係會好啲。聽日朝頭早嚟。如果係聽朝係朝頭早嚟都冇問題啊！嗱，啲果麵搞呢啲咁樣食個早餐，咁啊坐高鐵去廈門又得，阿輝牛肉丸都好多喎，有牛肉丸店啊，全國順豐代寄用烤生蠔，嗱呢啲又唔係當地特色，不過咁啊，汕頭呢邊即係始終近海啊，都會有生蠔噶嘛。燒生蠔呢個係25蚊12個，阿老細仲聲稱係燒窯就唔縮水，呢個係同品質都好有關嘅，哇！好吸引，好大隻，哦。這好吃的是清甜的，又是脆的。哇！咁鬼貴，你想食唔食？你想食啊？我可唔可以叫少啲咧？算啦，聽朝先食。係啊，算啦，瞓唔到覺，如果唔係呢啲都好啊。中午已經食過啦，啊，最明智咧就係訂到嗰個酒店，最唔明智咧就喺先頭嗰度食飽咗，一嚟就食飽咗。唔好亂鬼咁食。係啊，大家以後翻到嚟汕頭啊嚇，忍住，一定要忍住。好沙冰，哇，好吸引！淋啲汁上去，清涼啊！綿冰嚟，綿冰啊！草莓13蚊。先頭啊，我哋講嘅係咪冇錯？老細聽見我哋啲口音係嚟自大灣區嘅，佢係會主動同我哋講，即使佢唔係好準啊，都會主動同我哋講。你咪識做生意啦，買嘢食啊！潮汕呢邊，哇，大生蠔！蠔蛋啊，就擺少蒜嘅，所以就早知嚟呢度食好過啦。10蚊4粒啊！坐喺後邊食，係啊。之後嗰個我哋食唔晒，擺低走。起碼有咁大粒蠔啊！烤蛋燒口蘑蝦滑10蚊4仔啫。吸引，算走。仲有香港車牌嚟到，呢個應該係點解左軚嘅？不過咧，寫得粵意些咧就係真嘅。佢如果粵意些都係假嘅咧，就真係拉人都得嘅。應該係真牌嚟呢個。龍眼蠔烙、兄弟老鵝，太多好嘢食啦啊！仲有惠來綠豆餅。以前咧以前咧我認識好多嘅同學啊，身邊嘅朋友潮汕人士啊，我講大多數都係惠來人啊，佢攞好多綠豆餅俾我食嘅，當時係。蒸海鮮添，25蚊16粒，好多牛肉檔，啲小食啊擺晒出嚟。聽朝咧就應該冇小食。嗰度有個魚飯。咩㗎？哦，魚飯啊！但係點解關咗門嘅？唔係朝頭早先有。哦，腐乳雞翼又有，潮汕刨冰。哦，攞呢啲嚟刨，佢應該刨完之後擺呢啲上去上邊咯。香豆腐，似地開平嗰種嘅，咁啊接落嚟仲有一啲炒粉炒麵啊咁噶啦，多選擇，而且價錢唔貴，咁但係奈何就係可能即係講咗好多次嘅放完假啦，同埋今日係星期一嚟嘅啫，咁啊各種原因加持咧就唔算太熱鬧，咁又咁好啊太熱鬧人太多，又有人太多唔好嘅，係咪最起碼有開門啊？好似我哋上次去到柳州咁樣，好玩係真好玩嘅。等到話要等啊！係啊，等到發猛整啊！你知唔知啊？我哋去第一檔食啊！係啊，食嗰個係咩啊？嗰個石子嗰個係烤雞嗰檔啦。後邊嗰啲有2個餸。係啊，佢落咗單，佢話冇落到喎，唔記得咗。太多人。亂啊！
咁啊人少就有呢樣好咯，後邊都仲有好多。咁我哋而家慢慢咧就會行翻去酒店嗰個方向嘅。一入到行商場嘅時候，其實我哋想入去買啲水嘅。不過我就總認為呢啲係冇水賣嘅。老婆話不如入去睇下啦，咁梗係冇所謂啊，買支大水呢度。我睇見佢係賣酒嘅，應該有。超市裏面嘅樣子係啲大雜貨鋪咯，買支大水算啦嚇。下邊華美月餅因為唔貴喎，108蚊。就算係呢啲廣州酒家都係130蚊。翻去酒店嘅路上，我哋又入咗人哋生活區。有樣事情咧，我都留意咗好耐嘅，就係汕頭呢度咧應該係唔會有違例泊車抄牌啊。基本上咧，好似面前呢啲咁咧，佢已經係算好守規矩嘅啦。即係地下有個框停住，咁咧先頭見到好多咧直接停喺個人行道上邊啊嚇。呢一樣咧就同我好多年之前嚟汕頭咧係冇改變過嘅。呢一樣係咁啊，好多嘢都改變咗，但係唯獨呢一樣咧就真係冇改變過。好似呢啲咁已經算好守規矩嘅啦。佢係呢啲要俾錢嘅停車位嚟嘅。度係酒店，呢度又有賣嗰啲潮汕餅嗰啲咯，有海鮮大排檔。唔好食啲凍嘅仲係，同埋咧，我呢幾日咧腸胃好一般，但今日咧幾次啊，要趕住揾洗手間，都係唔好。唔係個乜嘢啊？人哋冇事你未必。係啊，但係真係好多生腌啊！拜蟹家超咁得意個名，同埋好多反沙芋頭。我第一次食咧就讀大學嘅，大學嘅班長唔係班主任帶我去食嘅，帶我去幾年嘅啫。咁咧就帶我去食反沙芋頭，嗰啲師兄師姐話好好食嘅，你一定要試下咁。一試過咧就覺得唔係好食嚇，甜咗啲，但係真係好特別咯，對面又有。啱先見到嗰幾位妹妹食砂鍋粥，上菜仲喺度滾緊。天氣好凍，得4-5度嗰陣食啊，哇正到爆！依家咧食完都正到爆咯。依家要畢出嚟擺好耐先至食得咯。咪就今朝經過嗰間咯。咪就係兜過人哋後門嗰間咯。係啊，已經翻到嚟。我哋打算聽朝嚟呢度買啲食嘅。嗱，招牌牛丸湯25蚊4個，35蚊6個啊！嗰度寫住嘅，係咪？你叫老細幫你分開佢包就係㗎啦。嗱，終於咧，我哋又翻嚟呢度。今朝咪喺嗰度買嗰個油甘汁㗎啦。見唔見到？喂，原來我哋今日食嗰條路就係龍華。係啊，唔係最近。但係已經係嗰個方向咯。係啦，嗰個方向。向前行咪我哋嗰個酒店咯。而家行緊翻嚟酒店，兜咗個圈。好啊，最明智就係揀咗呢個酒店，呢個地理位置。我揀嘅，係啊。之前我已經睇咗好耐，左諗右諗，喺小公園同埋呢度附近抉擇過，最尾抉擇喺呢度。明治今朝食嗰個牛肉火鍋咪呢度咯，都好食啊，係啊。湯嗰個就好好食，炒嗰個漏咗啲，油膩咗啲，就係呢一間叫古月興牛肉啊。係咁嘅，聽日咧我哋就打算去坐到總站潮汕站坐高鐵。下一段行程。由呢度，哇！潮汕路、新安大道、潮汕公路先至到潮汕。係啊。咁潮汕同即係潮州啊？我成日都分唔到潮州嘅汕。係啊。全程10蚊，唔知要坐幾耐嘅。
不過聽日先算啦。咁啊講下我哋聽日行程啊。聽朝瞓醒之後咧，我哋仲會過嚟啱啱行過嗰條路行下嘅。咁我買啲牛肉丸啊，各種就為咗下一段嘅行程坐高鐵去食。咁我哋點樣去坐高鐵咧？就係先頭大家睇見啦，嗰條巴士線路10蚊一路坐到尾。咁啊要幾耐咧？我等陣再 check 清楚。如果要3個鐘咧，我就唔制㗎啦。但係應該係佢就話個半鐘頭，咪喺巴士度坐下啦嚇。因為我哋考慮過，如果坐翻高鐵去潮汕站咧，其實用時唔會爭好遠好遠㗎咋。因為佢呢度直接已經高鐵站㗎啦嘛。嗱，譬如話我哋要去汕頭高鐵站，你仲要打車去咧，有20分鐘。到時再算嚇。乜嘢？亞朵酒店嗱咁樣下一個環節咧就係我哋聽朝瞓醒覺嘅。咁啊，聽朝。